大家好，我哋又嚟到全廣東省最大、最多嘢睇嘅三洲市場。啱經過咗有啲植物，呢度有啲生果、荔枝，哇！大樹、菠蘿、葱、蒜，乜都有啦。全廣東省應該係最生猛嘅市場啊！每個星期日，三洲市場一個墟。而家呢啲沙煲罌罉乜鬼嘢，等一陣都有嘅入邊。呢度有菜，咩都有。唉，你估唔到，你估到嘅嘢都有。咩五金啊、雞啊、豬啊，乜鬼椰子啦，乜都有。你估到，你估唔到。好多。今日算少人啦，可能個天氣唔好。之前嚟都好多人，大家野生嘅菜都有，有椰子有雞，嗱呢度雞咯，啲畜生啊，雞鴨啊咩都有啦，好多。買翻隻雞先，我哋劏隻雞翻去。冇人得啦，冇你呢個自然流有自動走的咗，到處有嘅。雞啊、白鴿啊，乜都有。呢度好墟冚嘅呢度。哇，28蚊一隻咩嚟㗎？老鴿38蚊。哇，48呢啲6年，33年。陪阿媽嚟行啊！買咗兩隻鷓鴣，化痰止咳。呢度再睇下咩雞先，唉，啲阿媽中意食咩雞？啲新鮮呢啲雞真係，呢啲乜雞都有，唔識啊！9個禮拜你哋玩10隻8隻款啊，唉，好墟冚呢個市場，最生猛嘅市場，三洲市場，大家記得啊！35蚊。兩隻雞35蚊。兩隻雞35蚊。係啊，你幾錢咧？咩雞嚟㗎？鬼知係咁平嘅。係咯。唔得㗎，清遠雞嚟㗎佢話。呢啲咧？呢啲咩雞啊？又買咗隻果園雞啊，60蚊隻啊，4斤嘅。啊，唔係呢隻嚟啊。揀呢隻啲啊，揀呢隻啦。果園雞啊，脆皮雞，試一試先。嗰隻幾多錢啊？嗰隻60蚊4斤，呢隻係4斤幾。6隻4斤幾。冇得變嘅你睇，呢啲太貴嘢。試下先，乜雞都有，有啲好平嘅，啲30蚊隻啊，唔知咩雞嚟嘅。一樣嘅。啱啱買咗2隻，63蚊。我媽話超平，哇，超抵。平時20幾蚊斤，哇！呢度唔知點解咁平，因為係順德啊嘛，墟啊嘛，咪平咯。咁唔平點吸引你啲人過嚟買？去劏雞5蚊隻。阿媽仲話過年有嚟買，真係第一次嚟啊！我嚟咗幾次啦，阿媽第一次見識過啦，超平，而家去劏佢先啦。呢隻我哋嘅，空肥嘅又嚟買一隻15蚊斤，呢啲咩雞啊？咁細咁嘅，呢啲咩雞啊？3斤幾啊？有冇4斤重？4斤重。呢啲咩雞啊？蟲草雞又試下啦，有蟲草蛋嘅。有啊，買晒啦。我正話買嗰個買蟲草蛋。乜雞買2隻雞啦，再劏埋佢。再兜一兜過嚟先，哇！好多咩嚟嘅呢啲？大件啊，豆漿。豆漿嚟㗎？牛奶啊？豆漿添要入嚟呢邊街市啊！係咩搞先呢邊？撇甩咗阿媽，自己過嚟。哇！牛雜啊！呢啲新鮮牛雜。哇！呢啲咩嚟嘅？呢啲斑蘭清熱解毒，試一試佢先。魚餅喎，魚餅，魚餅。
係俾一盒15嘅。裝係15蚊。睇下先呢啲海底嘢啊！俾一個依個，好嘅，一個斑腩，好嘅。試一試佢先啊！好多嘢賣。呢度牛肉啊！哇，牛邊定牛咩啊？哇！阿媽睇到至愛，阿媽嚟吸引啲阿媽師奶嚟睇呢度市場。牛肉啊買。咩43蚊兩粒？繼續，哇！好多嘢，又糕啊，乜鬼都有。哇！呢啲咩腩嚟嘅？橄欖啊！哇！啲藥材乜都有真係。燒肉，估到估唔到，好多龜啊嗱，乜龜都有嗱，哇！真係，如果同我媽嚟，我媽乜都話買，乜都話正啊，哇！來試下，明白先生，手工蒸餅。手工蒸餅，唉唔睇啦，太多人啦，太熱鬧啦呢度，走啦，撤退，哇！你鱷魚，哇幾多錢斤啊？哇！啲蝎子啊，同埋大公，哇乜都有真係，估到估唔到有嗱。草龜、冇蛋金錢龜，哇！幾恐怖啲龜，哇咩龜都有，我又控蚊啊！一條高度我控蚊落去。哇！幾大收穫，我媽收穫，蛇呢啲蛇，湯蛇，呢啲藥材，走啦，係咁先啦，今次三洲市場收穫滿滿，哇！又雞又嘢食啊！呢啲藥膏之前嚟過。有一檔真係有效喎，嗰啲鱔膏，唔知去咗邊度啦，下次再嚟睇。嗰支咁嘅藥膏，藥膏水，40-50蚊，真係好勁喎！啲人哋嗰啲特效藥水嚟喎，睇啲龜。好啦，今期就講到呢度先，我哋去攞雞先，係咁先，再見。